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阿樂玩呢個二人同行，係啦。咁我今次又係同阿伯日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幻影嘅龍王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其實呢個應該係原本係第3集嘅。咩事？原本第3集嚟嘅，因為咧第二集咧就係出咗呢個版本上嘅問題。由 1.7 要轉翻去 1.6.4， 原因就係因為 1.7 佢嗰個換領嗰個村長嘅武器嗰陣時係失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講下讀，冇人讀啦，咁我讀啦，好嘛？好，村長大大交代的奇怪任務。年輕人，我看你是個勇士，幫我完成任務。到這裏最高的山另一面吧。畫面有一座高塔，兩面騎着妖嚟，幫我殺幾隻翻嚟，接住把他們的裝帶回來。哦，我哋其實呢個帶回來嗰啲裝呢，就係我哋呢啲鐵裝啦。喂，我俾你睇下呢個太勁啦！睇下一下扣你幾多血啊？試下，幾多血啊？呢個一嚿雪球。我都有，因為啱啱打嗰條友攞翻嚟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上集咧，其實我哋第2集已經係去咗呢個村民島嗰個，要明白嗰個版本問題。唔好打喂，仲打你。咁我哋換者手級。換唱片咧太唔值啦。換完之後可以換神器㗎嘛。好，跟住到呢邊換呢個證明紙。喂，噴咗出嚟啦！唔知去咗邊啊？落到咩都睇唔到咁多。俾翻我啦！攞到證明紙未啊？證明紙咯。證明紙你要用嗰啲時間。點解會？係喎。攞咗啦，幫你換咗啦。我換俾你咯，啱啱我哋整到啊嘛，然之後而家咪有咯，勇士的證明啊，1啊。我有晒全部啦，信唔信啊？跟住換，用核心之球喎，核心之球係1個會員。去攞核心之球。我屋企嗰個核心之球。好嘈啊！我要殺晒佢哋，諗住。加細聲啲少少。打呢個水井嗰度跌翻。咦？喂！等等，我媽咪翻咗嚟。喂，做乜翻嚟？翻嚟啦！喂，你嗱呢啲冇計啦，呢啲我哋要錯兩個呢啲生命核呢個咩之球？我有核啦，我有核心啊！我知啊，咁我哋要整2個出嚟噶嘛，冇計啊嘛。唔使整啦，就我哋自己揾翻嚟咯，遲啲又唔係一定要。喂，跟我嚟啊！你跟我嚟啊！淨係得1粒。最上號。嗱，我俾我呢個嚟過嚟啊！要用證明3，後面。喂，點解
解會有僵屍㗎？啲村民開始減少啦，點解啲僵屍會入到嚟㗎？我即係要用中介珍珠同埋嗰個咩嘛，換一個。中介珍珠後面啊！我有啦，換咗啦呢把神器啊！我都要換兩個。咁冇啊！我咩都睇唔到。咩都睇唔到。得啦。誒，點解會多咗個嘅？係咯，點解會發生咩事啊？冇事發生過。冇事。有冇事發生過啊？伯爺。有冇事發生過啊？伯爺。冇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落去打。攞晒水走啊！攞晒水。OK 嚟啊！有個傻仔村民啊！我哋要救個村民啊！點解你想救村民啊？我快啲封印啦！攞咗嘢先啦，我死啦就嚟。我死咗。喂，我話俾你聽，攞咗咩啊？萬惡之星同埋呢個萬惡之星，兩個雪球，跟住咩？誒，仲有咩啊？誒，咁奇怪嘅，經驗瓶、綠寶石、鑽石，同埋一把神弓，叫做奈何之。救我仲喺裏邊啊！嚟緊，忍住，頂住，深呼吸，頂住。接住。呢一落嚟唔好死嘅。落嚟冇用。喂，做咩啊？上咗去喂。喂，走啊！哇，走到。點算？我哋未封咗佢喎。咁啲鐵人一路都係企喺嗰度。我哋咪種咗馬鈴薯咁樣馬鈴薯咧？我唔知喎，你識嘅。哇！晒咗係咪先？嗰邊有晒。放啲嘢入去啦，快啲放翻啲嘢去。你有幾多呢啊？你幾多呢啊？而家我27啦。我24啊。25。唔識喎。喂，我哋有個奈何之弓喎。哇！我有箭喎。喂，我再。俾我要啊！我有4支啦。呢啲咁粗重嘅交俾我。我獲得咗一個成就啊！一嚿麵包。OK。而金蘋果新買翻。做咩事啊你？唔好嘥嘢。無聊咯。就咁打人係唔好事㗎。係喎，其實我哋換呢個係快。啊呢個打西瓜嗰啲嘢咯。代溝啲。又係喎。放翻啲實力佢啦，放翻啲實力佢。點解又去咗我哋屋企㗎？我唔明。我真係唔得啦！不如我哋拆咗佢，好煩。算啦，我哋都唔瞓覺，橫掂都冇羊嘅周街度。我有隻怪喺我哋門口。拜拜。等等我。你有冇個雪球嘅武器啊？咁我哋要開始搭第二個島噶咯喎，邊個？
得啦，我而家整緊啲嘢。咁你開始搭第二個島咯。係啊。又係你。會新啲。係咪衰執唔到支箭啦？我又有一個成就啦！知咩成就啊？第二嚿麵包。勁，屈機，我哋唔識嘅，唔同種族嘅人，勁，一嚿麵包，果然夠強大。我理解唔到啲咩叫屬於強大。打我！行啦！我哋完成埋第二個任務先啦，嗰個咩探咩老人嗰個阿伯咧。得。我哋整啲鑽石鏟嗰啲啊。我唔使啦，我鑽石其實基本上乜都着鑽石噶啦，除咗個鑽石鏟，我一粒鑽石，攞咗6粒。攞1粒啦。攞咗1粒，你要唔要打？好啊，你幫我整埋鏟啦。你自己整啦，塞咗啲咩？我整2套甲先啊。我攞啲石嚟合搬磚搭。我整2套甲啊！我而家整2套鑽石甲啊！空甲啊！獲得成就。鑽石空甲。你俾粒鑽石我有鬼用咩？哎呀，得返1粒咋？啲鑽石我可能要用晒佢喎。唔緊要咯，我哋再儲過咯。係，仲有1嚿，剩低1嚿咯。係喎，啱啱好用晒。問題冇木頭，我哋而家。我唔俾你喺門口啊！喂，行未啊？嗱，我整埋啲嘢先。當然啦，鑽斧係高攻啲咯。係啊，最高攻，唔係啊，鑽斧高攻啲啊！喂，過嚟啊！我哋去老人嗰度。過嚟啊！過嚟先啊！咩啊？我哋都未探索完呢個島，點去其他島啊？唔係話去其他島啊！我覺得睇呢度呢棟嘢好唔習慣，所以要鏟平佢，得唔得？冇啦，你呢個 camera 可唔可以加快啊？唔可以啊，就係。哇！鐵裝僵屍啊，點解有隻？邊度啊？喂！黐線㗎！邊度啫？呢度有鐵裝僵屍啊，仲有我冇火把啊！跳唔過，快啲過嚟我度，去村民島，死咗啦！又有鐵裝啊，去村民島啊，過嚟啊！嗱，我而家合緊嘢，我要鏟平咗島先啊！佢翻嚟啦！喂，你喺掘下泥土，會掘到一嚿鐵㗎鐵。咩泥土？過嚟啊！邊個？等啦，過嚟幫我手掘掂佢先啦。掘咯！
冇你個停，你呢個係咪嗰個咩啊？band 啲咩啊？你如果係嗰個，你係咪 B 字頭啊？你而家用緊嗰個？等一陣，好啦，咁我哋掘完翻嚟。好啦，咁我哋又翻嚟啦。Hello。整啲嘢等陣。深山老人道啊，嗰度會噴怪喺佢附近呢，唔知點解會噴怪嘅。Oh my god！呢度有個新怪箱喺度。佢嗰度床下底有個新怪箱喺度。好型喎！咁型嘅？我又要，多謝。好型喎！個鐵人舉住個玫瑰好鬼型喎。喂，唔係啊嘛？等等。啲村民係咁跌落去，死你啊！你同佢一樣咁死啊！你又想點？冷靜。想死都唔好咁死。OK， 得啦。喂，邊個快啲啊？深山啊！喂，阿伯。等等啦，我一陣先喐，好快。OK， 咁我哋換住先，唔好等佢。OK， 換把。咦？好抵喎啲嘢。哇！廢工，低品腰功。滅天舞輕盈。我嗰邊仲好過你咯，不可能完成嘅任務。木神咩啊？神木憤怒的淚水，替苦不天的苦痛。呢個就係你嘅任務啊？唔係嘛 ？OK， 你嘅任務。打住我先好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行住先，真係唔好理佢，嘥時間。好啦，咁我哋讀下呢篇暗文嘢先。阿伯是嚟自己個這棵樹，是夢想希望一個礦場幫我伐樹，應得嘅。斬完樹之後有個箱，攞咗個箱，咁點啊？你話去個礦坑我就得嘅，我唔想去。我入去咯。唔好入住。OK， 入啦。掘嘢啫嘛。係咪啊？有樽魚喎，掘開。好堅啊！喂。OK。附近一定有 Keeper Spawner 啦，睇就知。行開啊 ！OK， 入。
入啦。幫我死啦！啊，sorry，喂，好心噶。係我幾勁啊！哇，正喎呢度。係。轉身號。係。咩事？轉身號。咩事？喂，聽唔聽到？聽到啊！啊，佢聾咗。得嚟，聽到啊！聽唔聽到啊？聽到。咁你啱啱做咩啊？啱啱聽唔到咯。哎呀！喂，做咩？喂，做咩？錯。點解咁多樽魚㗎？盡量唔好掘石頭啊！我啱啱掘到2粒鑽石啊！我都係。又有。我掘到第3粒鑽石咯。嚇死我！第5粒。又嚟！喂，不停 spawn 樽魚啊喂！頂唔順啊我！頂唔順啊！我嘔啦就嚟，見到呢啲嘢都。唔得啊，頂唔順。我呢個礦場好正喎，聽唔聽到？喂？聽到，等等。咁不如今集個標題就叫等等。都好，就叫等等。等等。佢俾人打死咗。Oh my god！ 我係 K 阿伯，快啲啊！咩啊？完啦，我哋乜啦？等一陣啦，我食幾啖飯。好啦，從鐵堅日啊！從天堅日。打好掣，撳好掣。我哋啲生物長大咯。
我哋而家有5個嗰個馬鈴薯啊！我有成30幾嚿。好啦，咁我哋係時候搭過去啦，而家。啊，俾個水我自己合。哇！我又獲得1個成就啊！第3個係啦，第3個。我都冇嘢食喎，就係真係要買嘢食喎。唔使啦，我仲有勁多。夜晚喎，唉唔好理啦，搭埋去完收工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，你想搭咩啊？等等啦。搭村民島好冇啊？唔好啦，唔好成日搭佢嗰啲有關村民嘅好力噶，明唔明？咁我哋搭咩啊？搭叢林島啊，仲叻喎，超多怪。喂？咩？等等啦。時間啦。喺邊啊？包盒啲本磚先。呢個島好多鑽石。我哋全家嘅哇！豬豬啊！我嚟救你啊，唔使驚。我哋屋企上面有豬豬。揀完咗。哇！我哋全家嘅嗰啲咩叫咩啊？家財之寶。本豬。我做咩撳錯掣啊？全家嘅石頭俾你用晒，你唔問通你想講？係啊。你呢句嘢真係，我唔知覺得好定係覺得唔好。點算好多苦力怕喺度？鋪翻2條路啦，快啲！我哋登錄到個咩咯？但係我係咁俾人射。哇！走啊！喺度起個。我想講啲泥全部冇晒啦，俾我用到。走啊！喂，咩事啊？你射我㗎？你好嘢。冇啊，冇咯，殺咁怪咯。你好嘢，你好嘢。喂，Jason，咩事 Jason，唔得閒啊，拍。Jason。OK。陣間揾你。OK。快啲啊！救命啦！我哋救你。啱啱爆咪唔好意思啊，又係啊，風影啊，風影哥。
快啲！好啊！你去咗邊啊你？死咗咯！跳樓啦！再見啊兄弟！等等啊！你點解我重新喺啲水度嘅？你整㗎？嗯？我重新咗喺啲水度嘅。係我整㗎。好 idea！唉，星期一又放假。係咯，我都係。個都係㗎啦，你係咪講？喂，俾多次機會你。打你未啊？俾多次機會。冇打你咯。OK，兄弟上。乜劈我啊？冇嘢打死咗啲 Enderman 啦！冇嘢，我終於完成咗呢個成就，徒手打死 Enderman 啦！我哋個個都爆剩個空格而家度。等我去睇下啲鑽石先。有我都。我哋大把裝用，想用鑽石啫。我知 TP 我啊。2啦。呢上棵樹最實際，走啊！幫拖啦！幫你完成咗呢個。喂，幫我拆火把。你小心小心！我俾遠程嘅敵軍受襲擊。對唔住兄弟，播唔到嘢，你快啲 TPA 我啦。我要食多啲嘢。劈啊！又劈！上第一件事上去，第二件事準備追擊。第三件事拆火把。第一件事拆火把，好明顯係。你後面喂 Jason， 喂 Jason， 我有個 friend 入咗嚟，可唔可以借間房嚟啊？哦，你拉落去咯。OK。哇！神！有鎖鏈裝嗰啲咩啊？有 boss 啊，過嚟幫幫。見到，一下死咗咯。喂，你唔好怪我用一招喎。等陣。走啦兄弟！阿爺救我啊！你知我粒真戒真珠。我哋完咯，係時候就嚟朝早啦，咁啊。喂。我哋完啦，拜拜。喂。咩事？喂，聽唔聽到？喂。聽唔聽到啊？聽到啊，即係唔知點解聽唔聽，成日有時候聽唔到。係咁噶，之前我都聽過，即係人哋講嘢會甩下，跟住冇個聲嘛。係啊。嗰個我見到10人20隻鬼喺我面前 spawn 緊要我哋 end 啦，我哋坐梳化完啦，我哋將梳化唔知點解變咗我哋嘅地標咯。坐梳化完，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再見咯。中意就 like， 唔好打，今次唔好打啊，唔該。唉。幫我傳送翻嚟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咧就再見喺度，拜拜啦。拜拜。拜拜。